底盤防鏽咧，大家都知道有防鏽嘅功效，但係有冇隔音嘅功效咧？我今日帶大家一齊做下個實驗睇睇啊！呢度咧就有2個銅鑼，我哋一陣間敲下佢都有啲咩唔同喎。我哋先敲紅繩嗰個喎，係咪聲音好清脆咧？再敲黃繩嗰個喎，篤，有冇聽到區別喺邊度啊？同樣2個銅鑼，聲音會唔一樣咧？大家睇下咯，有咩唔同啊？呢個咧做咗底盤防鏽啊，所以你話做咗底盤防鏽有冇隔音功效咧？我身後呢台諾亞咧就啱做完底盤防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有想法嘅朋友記得評論區留言啊，廖姐啊！